寮國清晨布斯咧已經擁有幾百年嘅歷史啦。僧侶接受布施之後咧，通常都會誦經，越細個行得越快。我第二啖食啦，個味係重過第一啖嘅。最上一層係啲 Frappy 嘅泡嚟㗎，係好濃嘅抹茶，咁所以咧都係要溝。成個龍邦邦最大嘅超市，幾靚個包裝。百萬機鋪咧就港幣28蚊 ，Catman 話零字，我覺得似米田共，好搞笑啊嗱！佢倒立嗰啲啤酒唔知點解。OK 啦，我嘅咖啡，哇咁貴啊，買包咯。佢嘅雞肉都算嫩啦，俾觀眾睇下。心嘢你直放落去㗎。見啊，佢有個魚仔㗎。我今朝真係食好多嘢，觀眾早餐嘅喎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5點30分啦，大概5點9或者6點咧就會喺呢一條街嗰度開始。咁因為我哋住呢間酒店係比較5星級啦，咁所以嗰啲僧侶咧就會喺呢個時間咧就會開始行，咁就行去叫做龍邦邦嘅 Main Street 嗰度再行嘅。同埋留意翻，如果女嘅觀眾咧就一定要膝頭嘅長褲咯。10萬嘅機鋪啦，10萬嘅機鋪咧就會有一個咧籃嘅，咁呢個籃入邊咧成個咧都係 sticky rice 嚟嘅。哇！原來有2盤啊，有2盤嘅朱古力啊、威化餅嗰啲小食咧，都係俾僧侶嘅。咁就派到6點半至6點9啦。Hotel staff 就話：嗱，我哋而家就住呢一個酒店咧，其實酒店行出嚟咧10秒嘅咋。嗱，我都要早起身，我5點起身啦，佢哋可能要4點起身啊，所以呢一個係大家鬥早起身嘅一個習俗嚟嘅。寮國清晨布斯咧已經擁有幾百年嘅歷史啦。每日嘅清晨，當地嘅居民就會準備糯米飯啦、餅乾啦或者金錢等等咧，就分送俾拎住托缽嘅僧侶啦。借此累積功德同埋咧展現對佛教嘅敬意啊！呢個儀式咧就好寧靜同埋莊嚴嘅。僧侶咧就赤腳行走於街頭，信徒咧通常係選擇跪或者坐喺路邊，以恭敬嘅態度去布施食物。僧侶接受布施之後咧，通常都會誦經祝福布施者嘅。佢哋咧有啲會布施一啲錢㗎，嘢食啦同埋錢都有嘅。哇！佢哋速度真係好快喎，我試講唔上個速度。我派嘅飯量係咁多嘅啫，呢大家見唔見到？頭先啲僧侶都望住我，我都覺得要多少少。好多真係，呢一粒我會派晒㗎啦，應該。佢哋嘅速度真係好快，同埋我覺得個 trick 就係咧，你應該係一手就拎3嚿嘅，起碼3嚿飯，咁你可以揼完一個，再一個，再一個。越細個行得越快，大嗰啲又冇咁急咁咯，感覺上。嗱，觀眾咧睇下布施活動嘅注意事項啦，拍照嗰度咧就唔好開閃光燈，同埋要保持一個距離啦，唔好阻擋佢哋行路啦，保持3米以上嘅距離啦。嗱，衣着嗰度要整齊嘅，上身唔可以露肩膊、前胸，下半身唔可以露膝蓋，要記得啦。我哋頭先買嗰時咧係俾10萬個機鋪㗎，咁喺呢一度咧其實係25個機鋪就有啦，25個機鋪。一個係齋糯米，如果想加埋香一樣價錢嘅啫喎，就有香蕉葉包住嘅糯米。清晨布施5點去到7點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啦，嚟到 Formula B 啦，呢度係上嚟2樓嘅，唔係2層嘅。咁上到嚟咧，佢有個玻璃嘅打卡位啦，我見到好多女仔嚟打嘅。咁呢度係比較 raw 少少，因為好多水泥啊。唔知呢個係咪 signature 啦，但係我見到好吸引嘅，咁我就會試下先嘅。Tiramisu。佢太濕咯，我覺得咖啡味唔重嘅，亦都唔係好夠芝士味嘅。我第二啖食啦，個味係重過第一啖嘅。佢冇 expect 得咁好食。呢個有冇話幾錢啊？8萬9嘅，32蚊港幣，其實好大份㗎。但係你話味道咧，有啲死甜，我覺得。佢叫做 Tiramisu Box。而家就試下佢 New Sunrise 21個6咋，佢有3層嘅，咁我覺得打卡幾好啦。最上一層係啲 Frappy 嘅泡嚟㗎，即係平時我哋飲嗰啲可能 Cappuccino 啊、Frappuccino 上面嗰陣咖啡嘅麵泡啦，有微微嘅苦味嘅。而家試下第2層先。哇！第2層係咖啡，最尾嗰層係橙汁嚟嘅。其實真係咧橙嘅咖啡咯，泰國好興橙汁咖啡，但我覺得幾好飲喎。可能個橙汁味啊唔會令到個咖啡好苦啦。抹茶 Coconut Cloud 都係21蚊嘅。佢啲係回甘嘅綠茶粉喺上面係濃嘅，咁啊可能要篤落底試下。係啦，
呢層係椰子，呢一層係抹茶，係好濃嘅抹茶，咁所以咧都係要溝，你要攪勻㗎。如果唔係咧，上面會苦，下邊會甜。靚嘅我哋壓例咯，兩杯都係我哋壓例嘅，因為咧都係好多漸層。但係如果你真係要飲咧，兩杯都要溝勻去飲咁樣咯。Tiramisu 唔建議大家食，但係嘢飲我會建議大家飲啦。所以如果你打卡咧，大家早啲嚟啦。好啦，嚟到身後嘅買手信 supermarket 啦，呢一度咧叫 D&T， 係成個龍波邦最大嘅超市。咁睇下有咩手信買咯喎。嗱，佢仲有好多嘅寮國茶啦，呢個好靚喎，呢個係茶嚟㗎，佢係寫住咧 black tea， 即係紅茶啦，幾靚個包裝。嗱，寮國出名就係咧 Mulberry 嘅 green tea 桑葚茶，62,000個機鋪，22個3。呢個做手信幾靚，45,000機鋪，16個2。呢個都係茶葉嚟嘅，除咗飲茶之外咧，都可以欣賞下佢嘅竹籃嘅。8萬機鋪咧就港幣28蚊，28蚊嘅。咁有紅色，有綠色。哇！你估下呢個咩嚟嘅？有冇觀眾話俾我知咩嚟㗎？阿 Catman 話靈芝，我覺得似米田共。咁而家泰國係潑水節啊嘛，除咗咧水槍之外咧，仲有水彈啊！咁我喺泰國潑水節反而冇見過有水彈，但係喺寮國潑水節咧都好興有水彈㗎喎。我細個咧喺中學就玩過水彈啊，大家有冇玩過咧？好搞笑啊！嗱，佢啤酒我冇調轉影㗎，佢倒立嗰啲啤酒唔知點解。你睇下啲啤酒佢倒立㗎，唔知點解要咁樣擺。Beer Green。嗱，呢一個咧係老撾最出名嘅咖啡豆，因為有出口嘅就叫 Dow Coffee。咁呢一個咧係 Espresso 啦，係沖包嚟㗎啦，已經係3合1嘅。咁就係45,000機鋪，45,000即係16個2。呢個香味正常啦。咁呢個22萬咧就真係差唔多80蚊啦。好得意啊呢個，呢個叫 OK 啦嘅咖啡，呢個平我12萬即係圍翻43個2。呢個茶包嘅咖啡啊，通常我哋整 cold drip 嘅，係嘛？咁啊熱飲都得嘅，19萬5即係幾多？70個2。哇咁貴啊，買包咯。What's the difference? OK, flavor 咧呢個係 mild acidity 啦 ，chocolate vanilla coffee blossom。咁呢個咧就呢個 nutty 啲嘅 ，OK。好，影下老撾嘅零食啦，咁咧都有啲嗱，呢個叫狀元係咩？我覺得係支豬肉鬆嘅餅嚟嘅，全部都係15,000機鋪啦。我最中意食嘅 Dorito 啦 ，Dorito 99,000，但係佢叫 CC 啊 ，Kito 啦，呢個牌子 import 嘅喎，外國嘢嚟嘅，125,000貴啲啦。呢個抄利是係咪？嗰啲味道嗰啲包裝，呢個就 Chili。12萬，全部都12萬。因為老撾咧同中國關係好好啦，咁啊，所以買好多中國嘅嘢嘅健力寶，但係調轉，我唔知點解咁中意調轉嘅健力寶。其實香港都冇得賣喎，呢啲係嘛？健力寶全部都調轉擺，佢連冬瓜茶都調轉擺喎，搞笑喎！我有個朋友好中意飲嘅，22,000機鋪。嗱，佢有好多泰國嗱，呢個係泰國牌子啦，咁啊呢個就賣5萬機鋪。Black Diamond 都係 import 嘅嘢嚟嘅，佢冇乜 local 嘅 brand 噶。好，清晨補師完，我哋嚟食早餐啦。咁呢個早餐喺房價度包埋嘅，餐廳個名就叫做 Lotus Lemongrass。嗱，呢一度咧就有生果，一系列嘅生果拍得好靚，好整齊嘅，跟住少少沙律啦，飯嚟嘅，菠蘿炒飯。哇！好想食呢個 Pad Thai Tofu。有菜啊！我要食菜 Morning Glory。OK。哇！竟然有煙三文魚、糯米飯、唔同嘅芝士同埋麵包。佢仲有 juice 漏影咗啦。哇！呢個我想飲喎 smoothie， 整個 smoothie 先。同埋我需要嘅咖啡咧，整杯咖啡先，唔好講笑。好，龍波邦嘅早餐酒店包埋嘅，試下佢嘅 smoothie 先啦。好重嘅奶味，佢係冇加糖嘅，好 fresh 啊！同埋我15有菜食，有 Morning Glory， 好彩好曬，少少辣嘅，唔少辣到啦。呢個咧就係糯米飯嚟嘅，包香蕉葉。頭先布斯嗰度咧就係話25,000個機鋪就有嘅。
因為佢嘅味道咧唔係好濃嘅咋。試下佢嘅芝士啦，芝士幾 OK 喎，好 creamy 嘅。我哋今朝幾點啊？4:9啊，5點鐘起身，我要剩翻4杯先唔該。咖啡夠濃，我中意。有4個阿拉卡，咁我就叫3個嘅。好啦，就試下佢個麵啦，咁我可以加青檸嘅。佢嘅麵真係金邊粉啦，同埋個湯底似越南粉，都幾大碗啊。佢嘅雞肉都算嫩啊，俾觀眾睇下。有番茄，有通菜，有三文魚啫嘛。三文魚你直落去㗎？食個粥先，咁佢個粥咧就有4個配料嘅，嗰啲好麵嘅粥嚟㗎。佢有條魚仔㗎，呢個點啊？佢有個魚仔㗎。係啲好黏嘅魚嚟嘅，鹹鹹地，我嚟送粥嘅。醃菜蘿蔔、鹹菜、辣嘅鹹菜，個菜個味同喺出邊早餐區食嘅一樣嘅。我今朝真係食好多嘢，估做早餐嘅喎，食佢嘅 pancake。佢啲美式嘅 pancake 好香嘅牛油味，唔乾嘅。有時呢啲美式 pancake 咧，即係好似麥當勞嗰啲咧，我就驚，因為麥當勞嗰啲咧其實有時乾陣陣啲，出邊脆脆地，入邊幾 moist 嘅，幾好食喎。呢啲嘢好啦，真係去下一站啦。一樣見啦。下一集會整一個龍波邦嘅美食特輯，揀咗4間地道嘅寮國餐廳，有靚景嘅小清新餐廳，好靚嘅湖景食地道菜，呢個係必食噶。去到寮國一定要食法國菜，呢一間呢食法式嘅薄餅好食，大推。仲有呢一間明星餐廳，我覺得係成個龍波邦最好食嘅餐廳啊！仲有最後打大佬呢，嚟到呢間服服地嘅法國菜餐廳 ，Google 上面4星以上，但係食到我 O 晒嘴啊！想知我嘅食評，記得下集睇我啦！大家記得 CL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follow 埋我嘅 Facebook IG 睇埋我嘅生活日常啦！咁因為而家阿 Will 呢就有新嘅工作，大概2到3個星期呢就會出一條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